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就同大家講下呢個華為 Mate 9嘅相機體驗。咁喺前半段就係一啲簡單嘅教學同埋一啲分享啦，而後半段將有一啲 sample 嘅。咁今日天氣就真係麻麻地啦，但係都可以影到靚相嘅。咁有啲人可能呢就會問啦，Mate 9雙鏡頭有咩特色呢？咁其實冇乜特別嘅，主要多咗個景深嘅模式啦。另外呢，喺對焦嗰陣時，亦都準少少啦。仲有就係畫質比較好少少嘅。咁依家呢，由基本開始啦，先由左邊掃去右邊。咁我哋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喺度。咁依家會介紹大家最常用、最有用嘅功能。首先有黑白模式啦、美顏啦、拍片啦、HDR 啦、美顏拍片、全景相、夜景。光軌模式啦、縮時攝影、慢動作、水印、Audio Note、scan 啲文件啊、影食物都有。右邊掃去左邊呢，有好多嘅選項，譬如我哋可以揀解像度啦，但係要注意一點啦，唔係所有功能呢都可以喺唔同解像度用得。譬如你校咗2000萬像素之後呢，係冇得 zoom 嘅，咁呢個要留意啦。咁我哋校返1200萬像素，咁呢個 zoom 就會出返嚟啦。咁呢個 zoom 呢 zoom 到2倍嘅時候呢，其實呢就啱啱好用盡咗2000萬像素個鏡頭嘅畫質，咁所以 zoom 2倍嘅時候個畫質冇降低到嘅。咁另外可以自動加個水印喺上面啦。加完之後呢，如果我哋影張相呢，喺左下角嘅地方呢，就會有華為徠卡嗰個水印喺度啦。如果刪咗就當然冇啦。咁依家開咗啦。咁另外啦，呢個呢係一啲格線嚟嘅，攞嚟方便啲初學者去構圖。咁呢個9宮格嘅分隔呢，就係最簡單嘅啦。咁另外仲有唔同嘅分割嘅，咁可以喺入邊去選擇啦，甚至乎有黃金比例嘅分割，一條螺旋線。咁啊，如果知咩係黃金分割嘅話，應該都唔陌生啦。但係如果你覺得黃金分割比較複雜喎，咁你其實用翻9宮格嚟分就得啦。咁通常點用呢？分開咗3行之後呢，如果影風景嘅，你攞1/3位置，咁啊1/3水，2/3係天，咁啊靚啲咯。好，跟住繼續睇啦，有 timer 啦，即係有時間掣啊，自拍嘅時間掣。另外我哋再睇下面啦，有聲控制自拍嘅。咁亦即係話你用聲音去叫部相機同你影相，有笑容偵測啦，另外有物件偵測啦。物件偵測呢，就係佢喺熒幕入邊認住一件物件之後呢，當你個相機向上下 pan 啊、左右移啊，咁其實佢都會將個焦點或者曝光呢保持喺嗰個物件上面嘅。另外呢，我哋亦都可以呢設定呢個影像嘅對比度啊、飽和度啊、光亮度咁樣嘅。跟住我哋再睇翻個主界面啦，主界面右上角就係自拍鏡頭嗰粒掣啦，鏡頭都 OK 嘅。另外有一粒呢，就係揀一啲唔同嘅濾鏡，咁普通嘅啫。跟住呢個就揀顏色啦，究竟我要鮮豔啲啊，定係普通呢？咁喺呢度校嘅。最後仲有一個叫景深嘅模式，咁啊運用到雙鏡頭嚟製造呢個虛假嘅景深。咁呢個已經算係第3代技術啦，所以效果算唔錯嘅。咁今日天氣呢又唔係咁好喎，冇藍天喎，咁點影相好呢？咁其實我專登就嚟到個噴水池嘅地方。嗱，依家我就咁影咗張相，你見個噴水池啲水珠呢，就俾我個相機凝聚咗出嚟，你見到係一點點水珠嘅。咁其實呢，變咗一點點水珠之後呢，就唔係咁靚嘅。咁噴水池呢，大家都係諗緊應該好似詩一般地有滑噶嘛，啲水可以影到。咁瀑布嗰啲亦都係噶嘛。咁點樣調校呢？咁基本上呢，有幾個參數，一個叫 ISO 啊。咁控制光度嘅啫，ISO 越高呢就越光啦。但係同一時間 ISO 越高呢，微粒越粗嘅。而另外呢一個呢，就叫做快門啦。個快門開啟時間越耐，當然就係越光啦。
咁但係呢，快門呢喺影瀑布入邊呢有一個特別嘅作用嘅。舉例我依家較慢咗個快門，咁你見到個畫面好明顯光咗啦。但係當我放大之後，大家留意下啲水柱啊。本身頭先嗰張相凝結咗嘅水珠呢，依家已經變到好流暢啦，好似連住一條水柱咁樣，同頭先一點點嘅水點係好唔同嘅。但係呢，快門校得太慢呢，張相會爆光。咁於是呢，我就用一塊相機嘅減光鏡頭嚟幫個相機減光啦。咁如果你冇咁點啊？其實一副太陽眼鏡個鏡片已經用得㗎啦。咁我哋將個鏡片擺喺個相機鏡頭面前，咁你發現依家我哋40分1秒嘅快門，頭先爆光嘅，依家呢已經唔會爆光啦。我哋甚至乎再較慢少少快門都冇問題。20分之1秒影完一張相，我哋放大嚟睇睇，大家好明顯見到啦，同頭先一開始嗰張相每粒水點都影到出嚟嘅。個分別係好大嘅。另外，我哋再睇下其他得意嘅設定。首先呢，我哋都係喺個 Pro 模式，咁呢個叫白平衡啦。咁依家天氣呢，上面就好多雲喺度，陰天嚟嘅。咁原來我只要設定好個白平衡呢，就可以影到好似有太陽咁嘅感覺。咁譬如依家影張相啦，本身陰天個天啊藍藍灰灰嘅，咁依家影出嚟呢，好似有少少太陽咁嘅感覺，整體嘅顏色就比較暖一啲啦。另外有一個少少嘅新功能，就係有啲 icon 上面有個白色嘅細點嘅，呢啲嘅 icon 呢，代表緊嗰個設定係可以獨立鎖定嘅。譬如我撳實咗佢就話 focus lock 咗啦。咁就好方便啦。有啲時候若然個相機你嫌佢個對焦好煩，成日喐嚟喐去，你就可以暫時咁樣鎖住啦。另外喺曝光嗰度亦都可以鎖住個曝光值嘅，等佢唔會自己轉嚟轉去。咁所以呢啲鎖定功能呢，對於呢部機嚟講呢，都係好有用嘅。另外啦，我哋又試下玩下佢嘅鮮豔顏色。咁個鮮豔顏色呢，就唔會好假嘅，佢鮮豔得嚟，其實又接受得到，明顯係鮮豔咗，但係又未去到話誇嗰種嘅地步。咁第二樣要玩嘅就係嗰個景深模式。咩叫景深模式呢？我哋先影咗張相，影完之後我哋去返睇相嗰度，咁上面有個掣啦，撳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選擇唔同嘅對焦點啦，甚至我哋可以加大個景深啊。咁你見到呢，我一路撳落唔同嘅地方對焦嘅時候，唔同嘅地方就會變清，其他地方就會變朦啦。咁營造到大嘅單鏡反光機做嘅景深效果，即係前面清後面朦嗰啲效果啊。接住呢，有一個叫 Light Painting 嘅模式。咁其實除咗 Light Painting 之外，呢有4個模式嘅，其中一個呢，影瀑布用嘅，就係呢一個。咁依家呢，我哋影噴水池都一樣得嘅。撳完個掣，其實需要 hold 實一陣。咁啊，越來越靚嘅。咁大家睇下啦，嗰個噴水池嗰啲水呢，即刻變咗絲般幼滑。咁當然啦，我用2秒時間呢，我難免會有手震嘅。咁於是最好就用腳架嚟玩呢樣嘢。但係唔係成日有腳架噶嘛？咁點算呢？原來腳架周圍都有㗎。就係欄杆啦，將個手機擱喺個欄杆嗰度，跟住就可以影一影啦。影完之後呢，我哋放大張相嚟睇一睇啦。大家見到噴水池嘅水柱呢，真係成條柱嚟嘅。放大之後，你係見到個石頭上面嘅細節位置嘅，就唔會話鬆郁矇咁樣嘅。咁當然啦。你係可以控制佢曝光時間幾耐，越曝得耐呢個水柱就越幼滑。另外呢，就要影呢個星軌嘅模式啦，即係成個天有個白色圓形喺度嗰啲呢。咁另外亦都可以影下車尾燈啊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再玩一樣嘢叫做慢動作 （slow motion）。咁啊，其實拍片嘅用嘅，咁佢以一個好高嘅 frame rate 嚟拍片啦。拍完之後呢，我哋播返嚟睇下啦。
咁其實我哋係可以控制咩地方慢動作嘅。咁適合影譬如呢啲噴水池啊，又或者有啲運動相關嗰啲嘢，可能踢足球、射球嗰一剎那，咁你就用呢個慢動作模式拍完之後就可以慢鏡重播啦。咁呢啲都係幾好玩嘅嘢嚟嘅。咁呢2年旗艦機都有噶啦。好啦，唔影瀑布，影下花啦。依家大家望到啦，陰天啲色真係唔靚噶，校返鮮豔模式都仲爭啲喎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打開個手動，轉一轉個白平衡，轉返去陰天嗰個模式先。轉完之後，佢就會自己調返暖個畫面。又或者你都仲未嫌夠嘅話，你係可以自定白平衡，將佢推到去最高，咁就可以製造一個好似晴天影出嚟嘅花啦。又或者可以試下呢個景深嘅模式，咁就算只係得一部手機，都可以扮下大師級嘅作品啦。隨意可以揀下對焦點啦，校下景深效果啦，少啲定多啲呢，其實都係由你去控制嘅。雖然未及大師級嘅作品，但係擺上 Facebook 壓 like 絕對係冇問題嘅。去到 Hybrid Zoom 嘅功能啦，2倍 Zoom 絕對係保留到影像質素嘅。而軟件更新之後，可以去到6倍嘅 Zoom。6倍 Zoom 呢個質素就當然差啲啦，但係絕對係可用嘅。而2倍 Zoom 嘅質素，我哋放大之後呢，其實同一般影出嚟冇乜分別，效果都仲係好好。咁所以2倍 Zoom 呢，其實就類似 iPhone 嘅光學2倍 Zoom 啦，大家都係非失真嘅 Zoom 嚟嘅。咁去到拍片模式啦，雖然未及 LG V20咁樣可以手動控制晒，但係佢都可以預先控制所有嘅曝光值啊、對焦啊，甚至乎白平衡咁樣嘅。咁光學防手震配搭軟件防手震呢，表現都係唔錯嘅，係近期華為機入邊最出色嘅。有人可能覺得手動對焦對於拍片嚟講係冇乜用嘅，但係今次華為呢係可以透過設定音量鍵成為對焦鍵呢，而達成呢個一路拍片一路對焦嘅，咁所以就可以令到手動對焦變得非常之有用啦。咁另外拍片嘅閃光燈亦都係唔少得嘅。另外拍片嘅收音咪呢，亦都係好先進嘅，4個收音咪可以有效咁隔走啲噪音。另外 4K 錄影呢，亦都係非常之出色，用咗最新嘅 H.265，咁比一般 H.264 呢個檔案 size 比較細啲啦，同埋影像質素比較好啲嘅。咁今次華為呢個 4K 呢並冇令人失望，咁但係留意一點，4K 係冇軟件防手震嘅。華為喺早2年用雙鏡頭喺 Honor 6 Plus 上面效果麻麻嘅啫，但係去到上年嘅 P9 呢，效果已經得到肯定啦。至於去到今年嘅 Mate 9呢，更加係更上一層樓。咁呢，廢話唔多講啦，我哋睇下啲 sample 相同埋片啦。咁多謝大家嘅收睇啦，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咯，subscribe 完之後記得撳埋落個鐘仔嗰度，咁你就會收到我新影片嘅通知噶啦。